好啊，大家好啊，又翻到嚟啊，我嘅 channel 在下李追，今日就同大家講一講馬體會12碼飲恨出局嘅事件。咁如果大家有睇早即係嗰拍片嘅係14號啦，即係琴日嘅清晨啦，一日幾前啦，你當2日啦咁樣。嘅一個發生喺歐聯16強嘅馬德里打比嘅事件啊。咁首先其實嗰場咧本身馬體會咧其實係佢哋係首先落後一球嘅首回合，咁然後佢哋開波20幾秒咧已經追翻一球啦，咁變相就2-2啦總比數。咁其實係即係你都見到其實皇馬今場唔係真係打得好好嘅啫，其實馬體會其實係好大機會，咁梗係馬體會其實係我覺得啦，馬體會係佔優少少，佢哋贏係合理少少嘅。咁但係咁有時歐聯你知尤其是皇馬㗎啦，咁佢哋就有啲歐聯天龍人嘅血統啊，咁變相就即係硬係又死唔去咁樣啦，咁都唔緊要啦，咁大家拖到法定時間打和咁樣啦，2回合打和，加時都分唔到勝負，咁就12碼啦。然後氣郁就嚟啦，喺馬體會嘅祖利安·艾華利斯啦，佢去射12碼嘅時候咧，咁佢右腳仔左腳重心腳助跑上去起腳射門嘅時候，左腳一線係掂到個波，然後佢隻右腳先到，再踢中個波先入網，個12碼先踢完先入網嘅咁樣。咁其實艾華利斯嘅呢個足球咧，其實係好少嘅啫，即係好似呢度斯蒙尼講到啦。I just saw the image of the penalty. The referee said that 就係嘅意思就係話 the ball didn't move， 就係哇佢話佢掂到啊，但係喂喐都冇喐過，咁你都話我 double touch？ 咁如果大家唔知道嘅話，其實12碼咧，響12碼規則入邊咧，其實你係唔可以 double touch 嘅，即係你唔可以有2次足球嘅。你響你嘅12碼嘅射門嘅時候咧，你必須用1次足球嚟完成，即係你一腳踢落去，個波飛出去，然後佢中柱又好，佢佢俾對面龍門救到又好，或者入咗都好啦。總之喺你途中係唔可以掂嘅，即係如果佢除非個龍門撲出嚟，你再補射咁就可以啦。但係如果唔係喺你射12碼呢一個步驟入邊咧，你只係可以掂到個波1次嘅啫，即係你踢埋佢嗰下，咁好合理啊！如果唔係嘅話，你啲人下下都左右腳咁樣夾一夾咁先再射，咁你咪 fix 晒個龍門，咁你永遠都入眼啦，係咪先？好合理。但係而家個問題就係，即係球證 VAR 嗰邊就話佢係有掂到波，然後個波係冇喐過嘅，大家都同意係，大家都覺得個波冇喐過嘅，即係斯蒙尼咁講啦。咁然後其實好多球員啊，或者好多嘅名宿啊，或者啲 pundit 都會有講話，就係個波都冇喐過，點樣。咁而其實個波其實係真係嗰個接觸係極微小，近乎係冇啊。總之超高速慢鏡睇咧，你睇咗好多格咧，你先會見到咧係佢嘅左腳係微揩一揩個波嘅啫，係真係好少，係真係少得好緊要嘅。基本上咧喺以往啦，我記得我冇記錯啦，佐真奴係試過唔止1次噶啦，因為可能係歐國杯又好，定係佢喺車路士真係好。其實因為我已經見過，尤其佐真奴嗰種射12碼方法啦，咁樣彈起咗一腳咁樣嗰啲嘢，其實佢有試過已經係 double touch 嘅。咁另外其實好多球員都會有啦，如果唔係話真係好明顯嘅話，唔係真係話喂你個波砰砰咁樣彈咗兩下先入嘅話，咁其實呢啲好多時都唔理嘅。咁最著名嘅例子就係美斯喺2022年世界盃嘅決賽啦，對住法國，阿根廷開嘅第一球咧，其實咧就係開紀錄嘅第一球咧，就係美斯操到12碼嘅。咁其實咧呢度嘅位叫啦，其實係好近。其實就睇翻如果條片嘅話，其實係真係有接觸到，同埋相比起艾華利斯嗰個完全冇掂過咧，美斯呢一個12碼係好輕微啦，都係好輕微嘅，浪起咗少少嘅。咁但係其實唔重要嘅，因為洛里斯係撲咗喺另一邊嘅。咁然後艾華利斯呢一個12碼其實對面高圖斯咧都係撲咗喺另一邊嘅，所以其實係完全唔 relevant 嘅。佢呢一個位無論有冇呢個好微小嘅足球套咧，佢呢球波都係一定會入嘅。咁然後當時喺世界盃入邊咧係given 嘅呢個波，咁當然啦，唔係一個 penalty shootout 啦，咁但係係一個都係有12碼啦。其實佢係俾咗嘅呢個12碼，又係當然係一個入波嚟嘅。咁然後亦都以往好多譬如啱講佐真奴啦，甚至可能有好多球員都會有啦。我實際上一時間噏唔起，但係佐真奴係一定有嘅。如果大家可以揾一揾佢12碼嘅片，係一定有。因為佢嗰個射波指數好奇怪，佢有試過一定。Anyway 啦，喺呢個情況下，咁球證
VAR 咁又吹翻喎，喂大佬你不嬲都唔吹開，真係冇嘅喎，咁樣即係無啦啦你又介入，跟住又話我唔入咁樣，哇！真係好難令人唔覺得，哇！皇馬係咪有黑哨啊咁樣？老實講，我覺得呢球係應該要俾嘅，但係我知道點解球證會唔俾。我哋睇睇下一個 slide， 呢個係 IFAB 第14條第3章啊，12碼。If after the penalty kick has been taken， 即係嗰個 penalty 嗰個12碼嗰個 penalty kick 係踢咗㗎啦。The kicker touched the ball again before it has touched another player。就係如果嗰個射門嘅人佢再次掂到個波，喺嗰個波掂到其他人之前，佢再次掂到個波咧，咁對面咧係會得到一個 indirect free kick 嘅，對面啊，即係對面會係得益啦，咁好合理啊，係咪先？然後咧，我見到有啲中文媒體就話咧，要有足球及明顯移動先啦。咁啲人就引中文版嘅球例啦。球例不嬲都係英文作準嘅。二就係我都覺得都唔使特別去考證啊，因為而家佢12碼呢個位斟酌嘅位就係佢係咪有冇掂到波2次，就係咁簡單嘅啫。咁好合理。如果佢真係掂到個波2次，咁咪唔俾咯，係咪好合理先？好合理，睇落好合理咯。因為你咁講，你話你跟足規矩做，啱㗎，冇問題㗎，你絕對跟足規矩做。但係喺以往我哋見到有好多呢啲情況下，只要佢冇明顯嘅改變方向，冇明顯影響到個波，即係咁應該冇明顯啲話，佢只要冇影響到最終個結果啦，即係佢射門，佢出嚟個波係個軌道係咁樣，個軌跡係咁樣，個波係入咗，咁對面撲錯方向，咁你完全冇影響到結果㗎嘛。其實係以往都係 given 嘅，但係今日嚟到呢個位，因為有 VAR 啊成咁樣嘅時候，所以點解有陣時啲人話 VAR 會破壞足球就係咁解。如果你將一條例 taken 咁 literally，即係純粹真係照字面去咁樣去解嘅話，你冇錯，你係冇錯嘅，你係冇錯嘅。咁然後咧，咁咪結果馬體會出咗局咯。可能佢哋今年贏歐聯嘅喎，就因為你咁樣有一個咁嘅判決啦。當然我唔可以話你唔判。跟足條例做啊嘛，但係首先你呢一個條例 very relevant 咧，或者究竟呢一個條例你要點樣解讀佢咧？咁然後啦，最尾我講一講，因為我做呢個 slide 時候佢未出現啊，咁我讀一讀而家歐足協嗰邊嘅 statement 啦。Although it's minimal, the player make contact with the ball using his standing foot before kicking it， 即係歐足協就話，儘管係一個好微小嘅接觸 minimal， 真係極微小啦，真係極少啦，即係 minimal 其實近乎係冇噶啦，即係基本上你唔，如果你用到 minimal 嘅話，呢個字就代表係你係要最少嘅 possibility， 即係你基本上你係掂到，但係最少嘅部分，最少影響嘅掂到。The player 華利斯 make contact 有接觸到 with the ball。接觸到個波啦 ，using his standing foot 就係佢嘅重心腳啦，佢企嗰隻腳啦，就係佢嘅左腳啦，佢右腳射門啊嘛。Before kicking it， 咁即係話佢踢到個波之前，佢隻重心腳係有掂到個波。咁然後我亦都睇過好多唔同嘅片段，佢去個好高速嘅超級慢鏡頭咧，你係睇到佢真有個波係有抖動咗一下嘅，就係咁多。完全冇影響到佢出嚟嘅 outcome，完全冇影響到佢出嚟嘅結果，完全冇影響到佢嘅射門軌跡，係冇嘅。即係就算佢冇影響到射門軌跡，如果對面撲到咧，咁啊對面好嘢，係咪先？但係佢完全冇影響到。如果你話佢個波撞到佢第二隻腳，然後俾一個錯誤信息對面龍門撲錯方向，或者影響到佢射入，或者可能佢本身會飛機，佢冇飛機咁，你可以咁樣拗。但係呢個波係完全冇影響到嘅。歐足協自己嘅聲明都係咁樣講嘅。Under the current rule， 而家嘅條例入邊 ，the VAR had to call referee signaling that goal should be disallowed， 就係話喺而家呢個球例下面咧 ，VAR 係需要咧同主球證講，然後取消呢個入球嘅。咁解釋得好清楚啦。咁之後咯，歐足協點講咧 ？UEFA will enter discussion with FIFA and IFAB。to determine whether the rules should be reviewed in case where a double touch is clearly unintentional。
咁最尾歐足協啦出嚟包個底就話係啊，咁我哋都覺得咁樣未必啱嘅，我哋就會同國際足協同埋球例協會咧就會討論下，究竟喺呢啲咁嘅 case 入邊，一個唔係主動唔係蓄意嘅double touch，即係兩次足球，應唔應該被判罰咧？咁樣，咁現階段講真，球證係冇做錯嘅，但係如果你問我呢個波應唔應該俾，我會覺得係應該俾嘅。咁好冇彩啦，馬體會自己出咗局。咁雖然呢球入咗，咁最尾 Marcos Llorente 都射失咗，咁可能又好難講嘅，有時呢啲嘢就咁，但係就係咯，呢個爭議就到呢度啦。即係大家唔好睇埋嗰啲其他華文媒體講嗰啲乜鬼嘢，咩要明顯移動個波啊定點啊先有個進步，話有冇真係掂到個波啊咁樣咁。VAR 一嚟而家個波有晶片啦，二佢影到，咁佢有掂到咪有掂到咯。咁但係嗰個問題，即係我哋而家要討論嘅係，究竟呢條例應唔應該咁樣去運用咯？你知㗎啦，喺呢個年代要去 abuse 呢啲條例好容易嘅啫，好多人中意玩呢啲條例遊戲、法律遊戲㗎嘛，政治遊戲㗎嘛，係咪先？咁係啦，今日嚟到呢度啦，呢條片希望短少少啦。咁中意嘅話 like subscribe 我嘅頻道啦，同埋留低一個 comment 又好 like 又好，或者甚至任何意見都好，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嘅頻道，同埋講下有啲咩題目想我講下。下次再見，拜拜。